我呢個人咧就係咁啊！我哋自細咧，我爸爸嘅訓練我哋咧就係話，先要埋去同人打招呼。係，姑勿論佢係我長輩或者係我個後輩，冇緊要嘅。舊時我就唔夠膽介紹我自己嘅，即係我覺得要講我係叫做馮素波，好似好失禮咁。即係話，哇，做咗幾十年要埋話俾你聽，我叫馮素波，係咪好失禮咧？咁好似有種失落嘅，或者我做咗幾廿年都冇人識我嘅。唔好咁諗，唔係嘅。但係我舊時係有咁嘅諗法。至於你哋咧，我就少啲啦，即係唔會走去你哋。你哋唔使，你哋係前輩，喂，呢啲係神級噶嘛？你因為我根本就唔識你哋啲後生係咩名嘅，咁我講唔到，咁我又唔能夠話早晨啊，我係阿波姐啊，咁又唔得喎，因為我覺得波姐好似自己話自己係姐又唔啱。不過而家唔同啦，波姐係我個名，而家通常都係波姐馮素波，所以咧波姐係我個英文名，馮素波係我個中文名。